因為傾到啲乜嘢啊？大家有冇傾過啲乜嘢？我琴日真係，因為我又冇乜想講。琴晚咧臨走嗰陣時就，咁阿師咧就同我討論咗頭嗰四句咯，即係好早嘅筆記寫嗰4句。不起妄念而離有，亦不息滅而離空。不加了知而離流，不辨真實而離爽。咁佢講佢自己啲嘢先啦。佢話咧，不起妄念而離有咧，就好似有咩選擇困難症咁。佢話凡夫唔能夠離開個妄念，所以咧就會有個有。咁有係咩咧？咁佢就能有好似咩選擇困難症嗰啲咁嘅情況咧。咁咧，咁我就講過第2句啦。亦不加，亦不息滅而離空。咁佢就話一諗起，有，跟住咧就用嗰個空啊，即刻佢就話咁就個反應就係咁就唔好再起第2個反應啦。咁咧，咁呢個咧就叫做止覺。咁第3句咧，不加了知而離行，而離行咧。咁佢發現到個止覺之後咧，咁就即係佢就察覺到有個妄念啦。咁咧，咁佢就話應該咧就唔好去分別佢，即係唔好去知道察覺到有呢樣嘢啦。咁但係唔好去分別佢。咁離所咧就係即係唔好理嗰個境咯。佢就解釋咗呢4句。咁啊，當然嗰啲係即係書本所講嘅係佛嘅境界啦。咁佢而家即係佢睇呢4句，睇嗰4句咧，佢就作出呢一啲咁樣嘅思維。即係咁樣嘅講俾我聽。咁我就喺呢4句裏邊咧，我都即係慢慢要深化啦，因為我又真係唔係好想講頭。咁係啊，係佛嘅境界就係叫我哋唔好生起一啲，因為我哋有啊嘛，因為我哋覺得有，所以咧我哋要去產生啲妄念而覺得有。點樣啊？打先。我聽唔明，跟住係聽唔到。聽唔明我都唔係好明。妄念咧就係離開你。即係有冇有？即係當你覺得有嗰陣時，你先會生起呢個妄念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執着嘅時候，咁你個妄念就生起。但係我哋唔好再黏連住佢，咁
就咁呢個有咪消失咯。即係當你覺得呢樣嘢係有嘅，咁你咪係去執着咯。咁當你一執着，你又去放翻低嘅時候，咁咪離開咗呢一樣個有嗰個心態。咁妄念生起就諗佢因為生起嘅時候佢係會消失。當你唔好，當你諗住佢又係都係會消失嘅，咁你係執住一個空嘅狀態。咁所以兩樣都唔應該執，唔應該執佢有，亦都唔應該執佢空。咁所以咧，我又會諗到，如果你樣都唔執，咁我哋學習嘅時候，咁一定要執嘅喎，冇可能即係老師啊師傅喺度講嘢，咁我一定要去了知講乜嘢喎。咁我喺度一路學習，咁究竟啱唔啱咧？咁我學習係實在係要人生嘅過程，你冇學習，即係等於白痴啫。咁所以學習呢樣嘢係點樣去處理呢個學習咧？都係要有，當呢個學習係有意義，你先會去執噶嘛，先會去學習噶嘛。咁點樣去處理呢個學習咧？咁第二樣嘢講能所嗰度，咁我哋又喺個禪修嗰度有成日諗住呢樣嘢究竟係點樣生發佢，咁啊將呢個能所更加加深自己個能所。咁所以我又喺度諗學習同禪修呢兩樣都好似有啲，即係我消化唔到佢兩個互融互通嗰方面。好似嗱，譬如我哋講師傅你所講嘅慈心禪咁啦，咁我哋都要我哋發願啊，我要唔好有第一句係咪？願我唔好有界限。咁你一個發願，你都要執住，我要堅持，我要堅持。見到冇有敵意。如果沒有敵意，咁呢個都係一個堅持。你冇有敵意，本來你係有敵意㗎嘛，但係你要堅持自己冇敵意。咁呢個係咪一個執咧？係咯，咁你跟住嗰啲親啊，或者嗰啲咁都係執嘅喎，你唔可以唔執嘅喎。尤其喺禪修嗰度，你一定有能所，都好強喎。當然你話我執住就係一個正念啦，咁我走咗就咩？咁嗰個正念當然又唔係呢度嗰個正念嗰個理解，所以呢樣嘢我就未諗得通。你嗰4句裏邊嗱，學習又有能所，又有同埋空嗰度。開咗㗎。OK。即係我自己諗呢啲，因為做功課睇個底石咧，不過呢全部都係我自己諗，冇人冇乜討論，所以一路做功課一路咁。所以好混亂啊！我就咁聽起嚟，我就咁聽你諗得你，通咯。因為你冇真係同人傾去到梳理呢件事。即係我再強調咧，自己諗係真係唔得嘅。你諗咗有啲嘢多人討論，我覺得 OK。但係齋諗而冇討論呢個係
我覺得呢個係完全好難嘅。唔係呢個係我自己聽完個課自己諗出嘅嘢，當然我知係未有梳理啦。呢個我知即係未，所以咪話冇傾過就好難咯，係嘛？因為我哋一路咪喺度走入個能所裏邊，一路學習，一路禪修。咁你攞呢一個去同佢哋討論，不如係嘛？唔係當我哋如果了解到啦，咁當然可以抌咯。即係好似琴日阿健所講嘅，其實我哋係將佢轉化，唔係話將佢抌啊，即係將佢導用咯，將佢導用，咁就啱，唔係話要抌咗佢，而係好嗰啲就要將佢妙用，即係轉化嚟用，就唔係全部話，我即係抌嗰啲唔好嘅，係抌嗰啲唔好嘅，但係好，即係有一啲係可以用咁啊，即係或者呢個係即係所講嘅導用，學習啲嘢唔係話冇用，當你念念不忘，咁你死牛一邊頸，咁啊梗係冇用啦。但係如果你將佢轉化到有用嗰個地方，你去適當咁運用，其實係提升個人嘅其實特質。嗯。應該係。唔知有冇？當然啦，佛嘅境界梗係最好啦。佢唔好執着啊。咁你有冇傾過啲乜嘢？即係你頭先嗰扎嘢，我聽起上嚟就全部都係你自己諗出嚟啦。係啊。有冇啲傾過啲咩？咪就阿師講咗佢嗰啲嘢，咁我又諗下佢嗰啲嘢。咁之後咧，佢講完之後有冇回應佢？識字㗎嘛，寫。講完之後，我咪翻去自己諗下佢講嗰啲嘢，跟住就。我傾咁咗佢，其他人咧？琴日阿美玲咧，我同佢討論咗少少。阿美玲講，你講。你講。呢個係第幾段？呢個係第一段嚟嘅，係啊，你開翻琴日嗰個第一段。諸菩薩及末世眾生居一切時，係啦，30分鐘。琴日咧，我就同阿健咧討論咗幾句嘅。咁我哋嘅論法咧就係話，即係呢度係講住妄想境，不加了知。係啦。咁我哋嘅即係我同阿健嘅諗法咧就係話，我哋信真言宗，咁但係我哋都要了解真言宗究竟係乜嘢。咁如果我哋就信佢呢度講嘅不起妄心，唔去了解，不去了知啦。咁呢度不起妄心同不起了知，即係話我唔起懷疑，我唔去了解，係咪啊？係咪咁解啊？呢兩句。你哋點樣傾咯？你哋點樣傾？咁我哋就係話，咦？如果我哋唔起妄心，唔去了解佢，咁我哋點樣去知清楚佢嘅內容？佢教我哋乜嘢咧？經文嗰度成日話，即係呢度話唔好了知啊嘛，但係我哋係實際上要了知啊嘛，真言到而家我哋學階段。係咯。咁我哋都即係有個睇法咧，初初就係話，即係我係反對阿健講嗰啲嘢嘅。咁但係傾傾下，你買人先，就同意晒啦。你買條係咪啊？正常嘅。OK。咁同埋咧，
佢嗰個咧，咁佢即係我哋話點樣令我信服呢個真言宗咧？我哋一定要去了解，同埋咧，如果出世間法同世間法內，我哋要知即係有咩唔同。我飲唔帶你食，我飲師傅嚟，唔得你有嘢飲，有冇嘢飲？麵包嚟，咁細埋一隻。仲有咩？呢個唔係，呢個呢個係啊，呢個唔係，係紅色嗰啲先。我哋問都會答嘅，其實都係問嘅喎，係嘛？都有討論嘅。唔緊要，互相問都 OK 㗎。即係討論嘅，咁我哋經文就話叫我哋唔好了知，又即係唔好咁加意。但係我哋事實上亦都係討論，我點解唔了知咧？點解唔加意咧？最初期我仲有懷疑添，我咁嘅得唔得㗎？佢嗰個學醫咩嚟㗎？即係同經文阿佛嘅境界就係咩都唔好理佢，咁係咪點講咧？咩都唔好理佢。咁我哋而家係凡夫啊嘛。係啦，點樣我用可以做世到？間法，點樣做到好似佛嘅境界，咩都唔好理佢，唔好懷疑，唔好了知去信服咧？即係討論呢個問題咯。但係個心都係有了知啊，有啲係啦，咁我哋而家係喺個世間法內生活緊。係。咁我哋冇可能話，哎呀，我唔去諗佢，我唔去懷疑佢。嚇。同埋，如果我唔諗佢，唔懷疑佢，咁我咪變咗都幾白痴下。點解咧？咁呢個係我本性嚟噶嘛，係人嘅本性嚟噶嘛。喂，你嘅本性啫，唔係人嘅本性，大佬，你唔好。咁我咪係人咯，我人本性啊嘛，咪係人咯。你個人嘅本性，你個人嘅本性。哦，大部分人都唔去懷疑嘅。係，其實係嘅。係咩？係，其實係嘅。唔係喎，呢個世界8嘅人好多嘅喎，睇下出唔出聲嘅啫喎。唔係8啫嘛，8同懷疑兩樣嘢嚟㗎嘛。如果佢唔8，佢又點？你就係唔係8同懷疑兩樣嘢嚟嘅。好奇先8㗎嘛。係啊。係嘛？係啊，好奇咯，佢唔係懷疑啊。好奇啊嘛。咁我用錯字眼嘅。普遍都係。OK，繼續啊，繼續。咁討論咗咧，喺真言中咧，我同討論咧，即係覺得我哋從未接觸過啦，由一開始接觸咧就話要做4加行啦，有咁多未知嘅本尊佛菩薩啦，一大攞嘅嘢啦，跟住我哋就要跟呢個經文，唔好了知，唔好懷疑，唔好問，唔好八卦咁。總之跟住。你頭先講嗰幾樣完全冇關係喎。係啊。唔好了知同唔好八卦係完全冇關係喎。佢嗰度寫唔好八卦啊。嗰度冇寫。你唔好了知，唔好起妄心啊！唔好起妄心，但係八卦呢？唔好了知同唔好問又係兩樣嘢嚟㗎嚇。都係妄心嚟㗎嘛。唔係，嗱，首先你搞清楚，我意思係話唔了知同埋唔問嘢係兩回事嚟㗎嚇。唔了知唔代表唔問，問亦都唔代表了知。你唔好將佢，你唔好將佢攬埋一嚿先。首先，你咁樣好容易自己偷換咗概念，唔知㗎。係啊，佢話唔好了知，即係唔好知啦。唔好了知唔等同於唔好問。梗係唔同啦，唔了知都唔同嘅。即係佢唔好了知，即係意思。嗱，如果你咁講嘅唔好了知，係咪即係話我唔懷疑一樣嘢？阿田你今日咁早翻嘅，都冇理佢啦，咁啊，冇理佢啦，咁啊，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咁啊，唔係啊。我估你哋我估啫，你哋對中文嘅了知搞唔掂，你哋唔知乜嘢叫了知，我估真嘅。
咁點解你唔傾呢個嘅？你琴日咪咩叫講了知咗成日，我接收到嘅咪就係、你唔好去了解嗰樣嘢咯。琴日都有講過，係啊，琴日講過有四筆啊嘛，係咪啊？冇乜。係啦。嗯。琴日講過。中文嘅你要知點解？我哋咧就係了解知識咁嘅啫，即係知得好清楚透徹咁喎。咁咪差唔多。我覺得係國照咯，即係佢會，即係佢係俾了。中文先。即係唔好國照咯，了解國唔知咯咁。國照都冇嘛，唔係我講中文先啫，唔係講經文。唔係講經文。即係了知單住一個了一個知咧，就要了解知道。OK，非常好啊，非常好，非常好，一非常好。個了一個知嘛，非常好。嗰個啦，好單純。一睇字面解。係啊。係啊。咁有冇人覺得阿健個講法有唔一樣㗎？我都想回應一下，因為頭先阿健同你人討論嘅問題就係，如果唔了知咁點樣去修真言宗啊咁樣啦，咁我就諗啦，咁其實會唔會可以係分幾個步驟？譬如我哋會有修之前同埋入座同埋出座㗎嘛，咁會唔會係喺修之前，即係我哋學習緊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去到我哋可以有嗰個了知嘅。如果我哋一定唔係了解唔知道，即係我哋會知道要去調整我哋嘅發心動機啊，咁然後去到點樣去着衫啊，點樣去坐嗰啲規矩係點樣啊，咁我哋係可以知道嘅。咁但係當你上咗座啦，喺你張台前面，你開始做你嗰個儀軌嘅時候，咁就要淨係去到，咁就唔好了知，即係話唔好去攀緣嗰個所念嘅儀軌嘅每一個字或者每一樣嘢咯，即係唔好去執着佢咁樣。咁即係亦都唔好去諗啊！我而家做呢個儀軌，我做得啱唔啱咧？我有冇咩地方做錯咧？做嗰即係喺正座嗰下就唔好諗呢啲嘢。咁然後啦，落座出座之後就可以檢討翻，即係自己又可以同啲同修討論翻，究竟頭先嗰啲有冇啲咩唔啱啊？咁所以出咗座之後又可以有翻個了知咯，即係又可以檢討下啊頭先我係咪會有散亂唔專心嘅時候啦，或者頭先儀軌係咪有做得唔啱嘅地方咯？所以我就諗會唔會係有一啲唔同嘅時間點。其他人咧？阿寶啱上嚟聽完，有冇嘢講下？我想講一講，但係咧，阿巧頭先講嗰個論點咧，同我哋嗰個博嗰個論點，我覺得係差唔多嘅，係嘛？只不過就係即係佢係有系統，去到某一個位就唔好去諗佢咁樣，啊，即係去到上座啊，開始做啊，嗰時咧就唔好去了解佢啦，唔使了解佢啦，跟住做係嘛？但係前邊咧都係同我哋一樣嘅，係啦。如果我哋唔了解佢，我唔去睇清楚佢應該點做咧，咁就好糊塗，係嘛？係咪差唔多？算係差唔多。係啦。哦，阿寶咧？講了知定不了知？咩叫了知？咩叫了知？即係了知就係要你唔好去特登去知嗰樣嘢。不過如果你知道咗，即係可以知，即係又唔好去求去知。即係係咯，即係好似你接收到信息，你接收咗啲嘢，你可以知道咗，你可以思維。不過你又唔好去特登去周圍好似八卦嗰啲，去周圍去要知嗰樣嘢咯。嚇。你咁？我覺得了知即係我成日都係
似工作場面咁，你要知道嗰件事係發生緊啲咩事去做，要去了知咯。咁其實好多嘢都唔需要了知嘅就唔好去了知啦。唔係自己層面嘅有時唔好了解太多咯。係咪應該冇咗個我咧？即係喺頭先喺你緊收人，其實就冇一個我喺度唔知緊嘅狀態咧，真係。咁但係當你落咗座嘅時候，就係了了分明嘅。我又知道我而家行緊或者離開咗個道場啊，又知道嘅。咁但係就冇咗個，即係特別係你真係正行嘅時候，就冇咗個我喺度。我想翻去最基本先。了知同知道係同意定還是唔係同一樣嘅嘢？了知同知道係同意定係唔因為深層呢個了知，了知同知道，了知深層啲。了知係啊。點解了知會深層啲？知道即係知道，需要了解。咁你唔了解點知道？得個知字啫嘛。哦。食飯未啊？食啦，我知你食咗啦，就係咁簡單。咁咪了知咯？你知了知可能我會覺得嗱，你話食咗飯啦，我知道你食咗飯啦。如果了知咧，我可能咧就知你約咗邊個同邊個幾多點啊，乜乜乜啊，深層次啲咯。知道同了知，了知係深層次。了知深層次嘅。即係會知道成過程。我諗住知道就係知我今日早返，你想講咩嘢？我唔問嘅原因，因為我知道你成日早瞓。你勁咯！仲有冇？了知同知道有咩分別？了知同知道。了知係咪多層要分明咁樣？即係佢唔知道有啲唔同，即係我了分明咁樣去知道。哦，了分明咁咪知道。O.K. 個了係了分明。即係了分明呢個。你知道一樣嘢同另一樣嘢嘅分別。但係你知道，你可能你只係望到一個杯或者咁樣樣，咁但係但係我冇嗰個分別思想嘅，我即係可能攝取咗嗰個影像咁樣去知道。咁可唔可以咁樣解釋啊？即係我知呢個係呢個係杯，我唔去深究佢，因為如果深究佢，可能佢好污糟嘅。係嘛？係咪咁樣？跟住咧，了知咧。了知咯。係咯，未了知咯，就係話我睇到有個杯啦，咁我唔去深究佢啦。如果我白嘅去睇下佢有幾有污糟嘅，咁如果我唔深究佢嘅，佢就係一個杯咯。你望佢都係知道㗎，你知道污糟㗎。咁我唔望佢咯，就係。你唔望都係知道咯。我唔望佢入邊。係啊，你係咪呢個你個唔知係基喺知道嗰度嚟㗎嘛？我知道佢係杯。咪係咯。係咯，你知道佢係杯，但係你唔知佢污唔污糟，係咪？咁呢個咪喺知道喺我知道嘅層面嚟講咯，佢唔係喺了知嘅層面講咯。師傅話知道，即係知道，你知道你唔知。係啊，我有時你嘅知同埋唔知，好明顯係基建喺知道嗰度嚟㗎嘛。知道我唔知，我知道。即係你有個前設就係我要知道某一啲嘢，然之後我唔知，係咪？咁呢個咪基喺知道嗰度咯，你有一個前設㗎嘛，係嘛？即係你要知道一啲嘢，而你唔知，冇人同你講，或者知而且你會發脾氣㗎嘛，係嘛？你會唔開心，有人會㗎嘛，係嘛？咁呢個咪呢個係啊？呢個咪係基建喺我要知道，即係個知道嗰度，呢個唔肯定唔係了知啦，係咪？你唔會因為我唔了知嗰樣嘢而發脾氣㗎嘛？但係你會因為我唔知道嗰樣嘢而發脾氣㗎嘛？係咪？咁點解會咁樣啊？因為了知同知道係一個好根本嘅分法唔一樣。知道係知識層面，知識層面係從知識層面去到講嘅嗰個叫知道，嗰個係同領悟冇任何關係嘅。知道同領悟係冇任何關係嘅，
你知唔知？知嗰個係知識層面嘅，得唔得？了知唔係知識層面嚟嘅，了知係一種領悟嚟嘅，可以咁分。係完全係咁分。知道係頭腦嘅東西嚟嘅，了知係心嘅東西嚟嘅。即係我同你講樣嘢，然之後知道咯，我知道啦，我知道我跟 master， 我知道啦，知道咯，呢個係，但係呢個知道，所以我從你哋嘅反應就知道呢個係知識唔係智慧啊嘛，你根本冇生起過智慧啊嘛，你即係知我講緊乜嘢啫嘛。了知就係智慧。係了知就係從智慧嘅角度去講嘅，所以了知基本上係佛教傳統嘅用語嚟。咁咪即係表示了知係要生起覺受，但係知道唔使咁嘅分別。了知就係、我覺得了知係一種穿透性。了知係一種穿透性，即係你係完全佢嘅裏裏外，即係佢唔係360度裏裏外外，係嘛？裏裏外對佢有一種好透徹嘅認識，得唔得？係。咁呢個就係了知，即係譬如我聽人講啲嘢，呢個唔會構成了知嘅，係嘛？我聽人講乜乜乜，咁呢個會係了知，唔會係嘛？所以頭先阿美玲話，譬如一開始我覺得OK 嘅，咁但係去到最尾又係搞唔掂咯，係嘛？即係原來佢跌咗落嗰個位就係咩？我八同埋唔八就係分別了知同埋知道，咁梗係唔係啦，大佬係嘛？即係係嘛？完全唔係嗰件事係嘛？所以了知係知道係學習啦，簡單嚟講，知道係學習嚟嘅，了知係你一種本能上面嘅領悟。了知係你一個本能上面嘅領悟嚟嘅，得唔得？而呢個領悟唔係靠學習得嚟嘅，學習得嚟嗰個叫知識。我知道啦，我知道，嗰個係知道。OK，知道係用喺日常生活裏邊嘅，了知係用喺內化自己嗰度嘅，得唔得？我知唔知道？知道，我知道應該點做。咁呢個用喺日常生活嗰度，但係了知你唔會用喺日常生活，了知係用咩啊？你自己內化嗰件事嗰度。咁如果嗱，我又有個問題啦。咁如果我唔去了知，我唔去了知嘅，咁我就了解唔到真言宗係咩法門。你講個顯教係咩法門？所以你哋將了知擺咗喺呢個位，咪唔啱咯？本身你哋嘅呢個命題嗰個結構已經係搞錯咗啦，好明顯啊！呢個搞錯咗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你用知道就完全冇問題。我要知道真言宗講乜嘢，咁啊完全冇問題，係啊，好合理。但係你要了知真言宗去講乜嘢，呢個係唔合理噶嘛？係嘛？即係你根本係即係我咩？點解唔合理？我要了知真言宗，我想睇穿睇。都話了知係自己本能嘅覺悟咯，所以你係冇辦法同人去講嘅一件事嚟噶嘛？你同人講嘅嗰個係你知唔知道嘛？你想知道，咁你咪講出嚟咯。所以你本身設計嘅呢個命題本身係有結構性嘅缺陷喺度噶嘛？簡單嚟講，用錯詞彙。即係我可唔可以咁解釋咧？即係我而家係喺度學習緊佛法，但係我冇底噶嘛。我學得好辛苦，因為咁，但係我而家只係學緊啫，我係了知唔到個佛法。當然啦，當然啱啦，即係咁解。係了知唔到，只係知道個方向我知都去做。咁咪知道咯，係知道。個知道咯，個知道可以知道啊，唔係唔可以知道啊。但係我想了知喎。咁咪靠你自己咯，自己去諗啊，靠你自己。
知道冇乜意思。靠你自己呢個。靠我自己啊！就係啊發掘係啊，喺嗰度孏出嚟。了知我當為一個動詞，即係我哋未去到究竟嗰個位置。了知我當係一個進行中嘅嘢嚟。所以漁人飲水冷暖自知，就知係了知定知道啊？知道就知定了知就知。漁人飲水冷暖自知，理論上應該係了知就感知，受有啲大。但係當你講出嚟咧，就變成咗知道嘅知。漁人飲水冷，即係話俾你聽係乜嘢？係啊，你一講出嚟就變知道個知，係嘛？自己內心體驗同埋感受。係啊係啊內心嘅體驗就係了知。或者嗰個能力啦，係嘛？嗰個能力，即係聞所成慧，咪知道都好明顯噶嘛。你由聽聞所構成嘅智慧，呢個係你嘅知識嚟噶嘛，其實唔係智慧嚟噶嘛。你由聽聞所構成嘅所謂嘅智慧，其實只係你嘅知識，所以嗰個係知道嘅東西嚟，係嘛？思所成慧都係你嘅知識嚟，思所成慧唔係智慧嚟，思所成慧都係知識嚟，得唔得？係啊。經過思考嘅喎，係啊都未生起智慧。係啊，係啊，都未㗎。因為未內化啫。冇錯。然之後，當你討論嘅時候，就可以變成了知。你唔討論係永遠冇辦法達到了知呢件事。你講下講下，跟住你自己嗰下咪就嗰下咯。頭兩個好似好威咁啊！唔係你尾兩句都威㗎，係嘛？你都話啦，頭兩句啊似樣喎，再講落去一串。所以知道係透到嘅嘢嚟嘅，了知你係嗰一刻嘅嗰一刻，得唔得？即係嗰刻醒悟嗰下。係嗰個就係了知咯。因為我而家只係喺度學習緊佛法。所以住妄想不加了知，可能唔係你哋諗緊嘅嗰樣嘢。係諗唔到。即係你哋頭先用住妄想境不加了知去到講，唔了知喎，咁但係我學即係咗我想知喎，唔想知乜乜喎，咁好明顯，即係我咁樣聽出嚟就發現，你哋係對了知嘅呢個詞彙理解錯咗，係嘛？所以你先會有個咁嘅諗法，係嘛？所以根本就唔係你哋所諗嘅住妄想境不加了知嘅嗰件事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呢個係要，所以呢個你要不斷咁傾，不斷咁傾。其實我嘅咁樣講法，你哋可以攞嚟參考，但係你唔可以攞嚟做一個終極嘅答案，得唔得？千祈唔，呢個係我嘅答案，唔係你嘅答案，你記住。你一定要發展出你自己嘅答案出嚟，而唔係拿住我嘅答案當係你嘅答案。當你拿住我嘅答案變成你嘅答案，就好似咩？就好似六祖慧能大師聽見應無所住而生其心係咁，然之後你又聽下錄低把聲，然之後錄低唔同嘅人把聲去播，不斷播應無所住而生其心，應無所住而生其心，應無所住而生其心，你咪又係咁樣，係嘛？因為嗰個係佢嘅答案啊嘛，嗰個佢條鎖匙唔係我條鎖匙，佢嘅答案係。咁師傅可唔可以咁講？咁如果我自己可以去到一個層面，我自己可以發展到出嚟嘅話，咁我可能唔使嚟聽喎。係啊，啱啊，當然係啦，當然係啦。可以嚟講啦，你可以唔使嚟聽，唔簡單啊！你講，發展到喎，咁咪係咯，咪就係咯，你。所以大把人發展唔到都唔嚟聽啦，係嘛？冇關係嘅，完全冇關係，係嘛？4個嚟嘅都好明顯，係嘛 ？OK，仲傾下啲咩？呢個叫我呢個，仲傾下啲咩添啊？咁如果咁樣講嘅話，於無了知不生真實就好容易解得通，就唔係用你哋之前嘅嗰種知唔知道嘅嗰個角度去講，係嘛？於無了知不生真實就好明顯，呢個係講得好容易講得通嘅一件事，係嘛？因為佢唔係用知識嘅嗰個知，
去用悟境嘅嗰個狀態。咁上下，咁上下。係好多問題未解決。咁你哋要傾嘅喎，好多問題未解決。傾咗我哋同埋呢一個了知道，咁我哋明白咗好多。當然啦。咁阿滿師話佢仲有好多問題未解決啊嘛。咪頭先講嗰啲咯，學習啊、禪修啊，咪一路喺度執住喺度攆喺度攆，咁呢個係咪一個有能所同埋有喺裏邊？我喺度諗嗰個，我而家諗暇滿人生，咁我都係執住個暇滿人生嘅嘛。係啊。我執住個暇滿人生，咁咪係有個能，暇滿人生就係個所。係啊。咁我咪喺度，咁我咪放低唔到個能所。咁禪修就係要我做呢啲嘢。唔係。禪修唔係要我哋執住呢樣嘢去攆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唔一定係咁樣，唔一定咁樣。唔一定。你講緊執住嗰個就係咪唔係咯？唔係。中文嚟㗎，唔係。唔係咁，但係即係禪修嘅目的。禪修嘅目的係想了知啦，即係可以講話想了知嗰樣嘢先至去進行禪修。禪修嘅作用係咪想了知？哦，咁我估我嘅定義同你有個好大嘅分別啊。係。我禪修嘅定義就係令到自己有一個穩定嘅狀態。咁你穩定嘅狀態係一個指嚟啫。係啊，幫我修行，佢係呢個幫我，佢係一個幫我修行嘅工具。唔係一個觀。唔係，佢唔只係指。唔係，觀都係啊，佢只係幫助我達到一個點樣嘅狀態啫嘛。佢唔係修行嘅本身嚟㗎。對唔上下邊，我係醫院打嘅。好。咩事啊？係。咁我估呢個係咯最基本嘅落差啦。其他仲有冇啲乜嘢？OK。好，咁我哋開始啦。鏡前口訣，琴日提過下，對境心言，如鏡照影，影來不拒，影去不留，不起照心，亦無鏡相，喜怒哀樂過即雲煙，知是空花，亦無輪轉，於此平日是名真舟。OK。同人嘈交最容易啦，同人嘈交嘅時候，親心就影現啦，係咪？喺親心影現嘅時候，咁你知道呢個親心其實係空花嚟嘅，啊，唔需要抑壓佢，但係亦都唔係縱容佢，即係唔需要嗰個親心嗰個境熄滅。圓覺經，如果群眾。我會問師傅啊，我聽入群組先有喎。發波俾你。9541嗰個係咪？9541嗰個係咪？哦。係咪？係咪？金上。你自己都唔知啊？頭先講到咩？我哋啱啱開始咁。禪修講完啦。好。升咗。好。當我哋喺親怒，譬如起親怒嘅時候，我哋唔好壓制，亦都唔係縱容佢，得唔得？一般係兩個就會自動黏咗去其中一邊噶嘛。一係佢好簡單發脾氣，又繼續發脾氣發落去，係嘛？啊，
我要飽啦，咁然之後又飽落去咯，啊！一係就咩啊？一係就抑壓佢，唔得，我唔能夠發脾氣，我要點樣做，係嘛？通常係呢兩個其中一個啊嘛，得唔得？咁而家同你講另一個方法，即係《圓覺經》方法裏邊就係咩？就係、並唔係壓制佢，亦都唔係縱容佢，呢個叫第三個方法。有都係煩。唔係縱容佢咯，兩樣都唔係。兩樣都唔係。你由佢咪係縱容佢咯。所以我成日都講《圓覺經》係叫我哋用另一套運作模式啊嘛，放棄我哋而家嘅運作模式，用另一套運作模式直接成佛，得唔得？即係我哋而家係嗰個模式唔，個模式本身有問題啊，唔係我哋本身有問題啊。咁有人激嬲佢，咁佢就會發牢騷，射出嚟噶嘛。所以咪話唔係發牢騷咯。係發牢騷，但係又唔好益在。亦都唔需要抑壓佢咯。咁嗰嚿咁點啊？點處理啊？師傅係啊，咁個情緒點處理啊？冇，你冇情緒會出問呢件事。題㗎嘛？唔係，所以你聽落去啦，好嘛？靜下先。都未講。所以即係佢而家提供就係第三個方法。記住，成件事去到呢一個位，係整個佛法嘅基本上係最後嘅部分，最後嘅階段，得唔得？呢個係最即係理論上係最有效果嘅方法，得唔得？只係我哋一開始嘅時候，我哋唔知點樣，唔知點樣嘅原因係咩？就好似頭先咁好正路啦，就係咩啊？就咁即係點啊？係嘛？又唔係俾我繼續發脾氣落去，又唔係用啲咩方法處理我個情緒，咁即係點啊？唔就咁樣咯，係嘛？即係我哋一般嘅人就係跌喺呢兩個位度咯。原來我哋有第三個位，我哋唔知道，得唔得？我哋亦都冇諗過，原來我哋有呢兩個選擇以外嘅選擇，根本冇諗過。原來我有第三個選擇，係嘛 ？OK， 咁佢呢個鏡智口訣，佢其實就係講咩咧？佢其實就係講呢個影來不拒，影去不留。啊，你練呢件事啦，影來不拒，影去不留，不起照心，亦無鏡相。即係你影來不拒，影來不拒，專注於解決問題嘅本身。然之後咧，影去不留，事後心歸復平靜，唔需要憶念翻，唔好俾自己額外嘅評價。我哋往往就係俾自己一啲額外嘅評價，而令到自己繼續癲落去，得唔得？係啊，你會睇人哋點睇，你會睇自己點睇，你會呢樣，你會嗰樣，你不斷俾各樣嘅評價俾你自己，而令到你繼續落去。係嘛？我點知啫？我屈㗎嘛，係嘛？我點知啫？咁你點嘛？做好多呢啲㗎，係嘛？呢啲咪額外嘅評價，佢根本都唔關件事。你會留意到其實絕大部分額外嘅，絕大部分你嬲嘅嗰一下所發展出嚟嘅嘢，全部同嬲嘅嗰一下係冇關係。佢喺嗰度起㗎嘛。然之後發展咗落去啊嘛，咁你只要知道原來之後嗰啲係同嗰件事冇關係咪得咯。咁冇佢又唔會有發展落去啦。唔係啊，你埋喺個心度啫嘛，係咪？當佢嚟到，你咪繼續咯，冇關係㗎，係咪？所以佢就同我哋講，哦，原來我哋假設我哋發脾氣10分鐘，嗰件事令我哋發脾氣，其實只係得一下，可能講緊1分鐘都冇，係嘛？1分鐘都冇。咁
然之後咧，其餘嗰9分鐘，係大部分時間係你越諗越嬲。大部分嘅時間係你越諗越嬲啊！即係另外嗰9分鐘啊，其實係你不斷反覆諗啲嘢嚟俾自己嬲啊！即係諗翻嗰個人以前做啲咩唔好嘢。係啊，或者你估佢之後會點樣啊？係嘛？或者將你自己過去一啲唔好嘅經驗啊、經歷啊加埋落去，令到之後嗰9分鐘嘅嗔怒生起。所以之後嗰9分鐘嘅嗔怒唔關咗嗰1分鐘事嘅。你唔理解先？其實係嘅，不過咧，其實應該譬如有件事當你做嘢咁計啊，令到你起嗔怒，咁你要將件事話你做唔嚟啊，或者咩呢件事要同翻你嘅頭講，跟住咧就所有嘢就唔好諗啦，唔好越諗越多啦，即係我自己處理啫。簡單嚟講，似嘅就係咩咧？似阿健頭先所講嘅，就係你諗即係嗱，你嬲唔緊要。嬲唔緊要，即係你唔需要嬲嘅時候，然之後同自己講啊唔得，嬲唔得嘅，落地獄嘅之算，唔需要，完全唔需要同講呢啲嘢。你只係如實咁，如果大家係用慣咗因緣觀嘅話，就如實咁觀察翻令你生起嬲怒嘅嗰個因緣，並且問清楚自己，咦？而家呢一刻嘅因緣同頭先嗰刻因緣係咪同一個？唔係問對方，係問自己。係。佢令到我哋嬲嘅嗰個因緣，同而家呢一刻嘅因緣係唔係同一個因緣？咁啊，應該唔係啦。咪係咯，咁因為你過咗嗰1分鐘啊嘛。咁我應該嬲完㗎咯喎。快。係啊，佢只唔得啫嘛，自己唔願意。過咗就係過咗啦嘛，一齊。係啊，你係你好早瞓完啦，我哋自己唔願意捨棄嗰件事啫嘛。咁你揾自己笨。係啊，我哋唔願意捨棄嗰個因緣改變，就應該嬲完嘅呢件事啊嘛。然之後我就會發展咩？唔係喎，唔會又咁快，我都繼續嬲落去。係咪咯？你自己講完都識笑啦，但我哋就係咁樣咯。咁唔係喎，你咁快未有咁大量喎。咁所以我點解能夠繼續嬲落去？就我要諗啲嘢出嚟咯。我不斷要諗啲嘢出嚟，令自己去繼續 keep 住嬲落去先過癮噶嘛。因為你個腦好得閒。你而家嬲得唔？你而家唔係唔嬲嘛？你嬲得唔夠過癮啊嘛。我反對。反對。我要諗，我梗係要諗落去啦。我要諗點解我會嬲佢啊？咪係咯。係有個原因㗎嘛。咪係咯。嗱，咁我仲要諗呢個原因，佢以後犯唔犯喎？啊？咪係咯，咪你自己加啲嘢，所以咪話唔好加咁多自己嘅評價落去咯。呢啲係評價。係啊，你評價緊件事啊嘛。我覺得我係了解嗰件事咯。你評價緊佢啊嘛。我係了解嗰件事。係啊，所以你唔係了知咯。明啊。咁如果我唔去深究嗰件事，我會成日都好嬲，但係深究咗就算啦，佢都係傻。傻啦，啱啱調翻轉啊！佢都係傻。啱調翻轉，就係你能夠唔深究嗰件事，你先至唔嬲啊！但係你唔細啊，你唔捨得啊！師傅，你想繼續嬲我落去發覺咧，啊！呢個宇宙係得你一個唔咩得到。係咪？你去雲醒個宇宙啊！真係你真係有錢啊！真係有時間。攞俾我兩個俾一次啊！聽到。你去雲整個宇宙，你真係有錢。唔係。有時間。我哋要資助啫。阿師，我想問咧，你唔係要資助，你黐咗啊！我想問咧，即係好似你對嗰樣嘢，即係好似話，睇到嗰樣嘢你唔係好中意嘅，或者咩 ？OK，我當呢件事冇咗，不過我會唔想再有咁嘅事發生。明。佢行開咗嘅話，明。見到嗰樣嘢我就會避嘅話，明。呢啲係屬於叫咩咧？你話我嬲，
我頭先師傅講，如果我唔嬲嘅話，我唔埋咗入去咧，我就好似仲有少少嘢。不過你話多又唔多，不過咧，我想避咗嗰樣嘢啫。係呢個好明顯係基建於我哋叫壞罪見啊，呢個叫壞罪見，即係擔心自己受損害嘅心態。嗯。即係擔心，我好擔心領佢嘢。哦，係啊。領係呢個叫壞罪見，擔心自己會壞罪，罪係罪嘅意思，即係呢個自己。哦。聚集嗰個聚。係啊，壞罪見，見係見解嘅見，壞罪見係。我哋擔心我哋自己受損害嘅心。係。壞罪見。所以我就要深究，跟住我要避開。所以呢個咪叫壞罪見咯，即係你。呢個就係好明顯，就係我哋唔知道所有嘢都係因緣和合而生起。我係覺得只要佢喺度就會生起呢件事，係嘛？佢就好似變咗係嗰件令我哋領嘢嘅唯一主因咁樣。其實係我哋自己嘅？係我哋自己對緣起嘅呢件事唔了解，呢個係。咁冇嘅，即係。我覺得分階段咯，即係如果你一開始你覺得話，我一遇到我就癲㗎啦，咁我係唔得㗎啦，我一遇到佢癲㗎，咁你咪避開咯，係咪？咁避得幾避咁，然之後你咪自己諗下呢個係咪辦法咯，係嘛？咁你假使我哋冇辦法喺呢一生裏面冇得解脫，咁你下一生又遇到佢，係嘛？咁到時解決呢個問題咪叫你唔好避佢。照應到。係啊，你所有嘢都係因緣和合啫嘛。即係你同佢嘅因緣和合，即係或者你同呢一類人嘅因緣和合具足嘅情況底下，你先會遇到佢。咁你咪當找數咯，係嘛？即係假使爭10萬蚊卡數。咁你就算一個月找1-2千都好，你終有找晒嘅一日，找晒咪冇嘢咯，係嘛？但係你唔找，你避，係嘛？你避，咁你避到幾時，你都係爭緊佢錢嘅喎。咁我唔找我去避，咁我想開心啊嘛。係啊。咁我呢一世即生成係咪搞掂？我咪話咯。假設即係我第一個前設就係你脫離唔到啊嘛。係啊。咁如果你脫離到咪得咯，係啊，咁我鬥快啫嘛。阿羅漢咪咁樣咯。我唔找數啊，但係我努力即生成咪得咯。係，阿羅漢都係咁樣，走咗數佢啊嘛。走數咯，係咯。明啊。但係人生苦。即係你覺得你得唔得咯？即係你要揾個有效嘅方法，然之後死咗其他心啊，一條氣咁喺呢度去到發展。咁咪 OK 咯，係嘛？即係你冇盤住走數嘅決心就好難㗎啦，係嘛？即係係咯，同埋唔會4年之後一條好漢㗎嘛，係嘛？師傅呢個心態咧，我都用緊。我明啊。個心好傷，好痛。哦，有咩好痛？你仲話1個月2-3單喎，我真係人都唔使做，人都唔使做。咁係咁㗎啦。兩年內1個月2-3單，係嘛？要等咗佢啊！1年2單都頂佢唔順啊！仲要1個月2-3單，你啲數都幾密啊嚇！辦法啦，積咗落嚟㗎嘛，今生你要找啊！係咯，即係係咯，就係咁咯，冇你咪做多啲施捨，做多啲其他嘢咯，係嘛？揀咗食幾幫補下咯，係啊。咁即係令到其他嘅護法幫助你知天係避㗎啦，係。我哋知避避嘅咋，都唔係。咁佢揾唔到我啊嘛，我要學人形術。係。跟住我就即生成法，跟住我諗住啫，唯一方法。人生苦短啊嘛，我唔想對住啲唔開心令到我痛苦嘅嘢。我覺得想考第1就考我公司人。睇下你咯，你努力咯。唔係你第一個考咪考第一咯。幫我一排。係你唔使你喺度好多方法噶嘛，即係假設係得你一個人考，你又係永遠都係考第一，係嘛？
你第一個入去考又係考第一，係嘛？你第一個交卷又係第一，係嘛？好多個次序分。係啊，即係你第一你可以好多唔同嘅第一㗎嘛，你冇必要只係框住自己喺嗰一個第一㗎，冇意思㗎，其實係嘛？咪都係結果嚟，我頭先講全部都係結果嚟㗎，係嘛？你第一個入去考你都係考第一㗎，呢個都係結果嚟㗎，係嘛？得你一個人考你又考第一，呢個都係結果嚟㗎。咁但係都係最尾啊嘛。咁冇咯，一齊一齊積一咁冇咯。咁你即係唔合格啊嘛？考第一有咩用啫？全部零雞蛋。考同埋唔係呢個呢個就係另一個話題啦，係嘛？另一個話題啦，係啦。第一呢樣嘢嘛。咁你係咁多人裏面第一個攞零雞蛋都係第一㗎，係咪？即冇問題嘅，即係你第一可以有好多嘢㗎嘛。做咩要局限自己某一種嘅第一先至係第一，而其他第一唔係第一啫？我哋可以有好多個唔同嘅面向㗎嘛。咁所以好啦，因為不留，我哋提供咗即係佛陀提供咗第三個方向俾我哋，就係咩啊？就係嗰個境生起嘅時候，如果你係用開緣起觀，佢其實佢原本係講唯識嘅，咁我哋改咗佢啫。如果你係用開我哋中觀緣起嘅見解嘅時候，咁其實就好簡單嘅，其實差唔多做法都係。咁就係你諗翻令你嬲嘅嗰件事，同你而家嬲緊嘅呢一刻嘅，你諗翻嗰個時間先得唔得？如果佢係之前發生嘅，咁你之前嬲係合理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你之前嬲係合理，咁而家嗰個因緣係唔係散滅咗？即係令你嬲個因緣係咪散滅咗？好明顯係㗎啦。咁你呢一個嬲咪變咗係唔合理咯？你應該就好似鏡嘅嗰個倒影，因為鏡嘅嗰個前面嘅物件離開咗嘅緣故，嗰個鏡就應該冇咗個倒影，得唔得？練習呢件事，呢件事要練習嘅，不斷練習呢件事，令到影來不拒，冇所謂啊，呢個一下啫嘛，影去不留，呢個就要練習。得唔得？咁所以喜怒哀樂全部都冇問題，喜怒哀樂全部都冇問題，全部都係咩啊？過即雲煙，最慘係過唔到啫嘛。即係最慘就係嗰件物件原本喺個鏡前邊有唔緊要，一攞起咗喺鏡嗰度冇，應該冇噶嘛，係咪？喜怒哀樂一過就過啦，冇問題嘅。咁但係我哋一般就會點樣啊？繼續死毀佢。咁你點樣死毀佢？你就發現啦，我要因為佢都係原生法嚟啫嘛，你喜怒哀樂都係原生法嚟啫嘛。咁你就點啊？你就不斷加啲嘢落去，做啲嘢出嚟，去到令到 keep 住自己原本嬲嘅繼續嬲落去，或者嬲得更加過癮。唔開心嘅繼續唔開心落去，你要自己唔開心落去。係。加埋 A B C D E。係啊係啊係啊。係啊。我有啲反對。唔緊要。嗱，如果嗰個境過咗啦，而家係另外一個境，咁你嗰個境你睇下，點講咧？嚟到呢度唔識講添。係咯，係咯。即係話，如果話即係之前嗰個境，你係要嬲嘅，嬲完啦，嗰3分鐘嬲完啦，但係阿寶頭先講過話就係我唔想再面對呢件事啦。哦，呢個另一個話題啦。呢個另一個話題。我避開啦。但係去到第2個境嗰陣時，咁如果我覺得我冇必要再犯之前嗰個錯，冇必要再犯之前嗰個錯。關咩錯事啊？即係之前同人嗌交啊，或者令到人嬲怒啊，令到佢嬲我啊，即係嗰類啦嚇。冇關係。咁如果我去到而家呢個境，我唔想再犯呢個錯啦，我就擺開佢，我唔想令人起一個煩惱心，保持距離。咁有冇問題？有啊，因為你咁都有問題。有啊，梗係有啊！你好明顯，好明顯搞錯咗。煩惱啊，做人。唔係，因為我哋用慣咗呢一類嘅模式，我哋用慣咗呢類，即係好似我琴日所講作之有滅咁樣，係嘛？我哋用慣咗呢一類嘅模式去到運作，咁所以我哋
哦，唔 A 咪 B 咯，係嘛？好簡單啫嘛。啊，即我哋會一路以嚟用緊呢一種方法咯。咁但係而家就話俾你聽，其實唔係呢一種唔 A 就 B，即係唔係 A、B、C、D 4個餐是但揀一個。係，咁我咪揀第5個咯。我唔去令佢起煩惱心，即係好似我對住我仔咁，我仔唔中意我點向呢個咪點咯？呢個咪紙咯，嚇紙咯，呢個咪作紙入面嘅紙，呢個咪係唔啱咯，咪話嚇，咁又唔啱。係啊，係你啊。梗係要講清楚俾我聽咩叫啱。唔係，而家就係話俾我哋聽。首先話俾我哋，因為琴晚咧就話俾我哋聽，我哋有4個模式都係一路都用緊。但係我哋如果真係想好跳脱於呢件事嘅時候咧，咁你首先你就要離開呢4種模式，咁你就要認知呢4種模式先啦。呢4種模式叫作紙入面，作就係咩啊？做啲嘢，要做啲嘢。紙，喂，呢個唔好做咪唔好做咯，咪唔做咯。紙，陰，由得佢啦，由佢陰，滅，我唔理㗎啦。我唔理，唔關我事㗎，係嘛？或者完全 delete 咗佢啊？我唔關我事，呢類咯。所以瞓覺都唔得嘅喎。係啊，唔係你為咗呢啲去瞓覺咪唔得咯？瞓覺係得，但係你因為咁樣而瞓覺咪唔得咯？係嘛？好明顯㗎嘛。唔做得瞓啦。死啦！係。咁但係做又唔啱喎，做係作啊嘛。係嘛？譬如阿美玲嗰個 case，咁佢點樣做先啱？係啊，我唔做我咪話咯，我唔令佢起個煩惱心啊，咁又唔啱。係啊，因為你孭大嗰件事咯。我唔係個重點係你嗰件事咩？個重點係你唔起煩惱心，唔係你令到佢唔起煩惱心。佢起唔起煩惱心係佢自己，唔關你事。你唔係令佢生起煩惱心嘅主因，就正如人哋唔係我哋生起煩惱心嘅主因一樣。咁佢個煩惱心係因為我要點香，而佢起係一個好大嘅煩惱心啊！咁我唔做呢個點香呢個動作啦，唔會啊，唔起咯。唔會因為你每一次點香佢都生煩惱心㗎。係啊，梗係唔會啦。你喺度點個香味已經你喺度點香，佢會唔會喺屋企生煩惱心啊？你喺呢度點香，會唔會佢喺屋企生煩惱心啊？咁啊唔會。咪係咯，咁即係唔係？所以咪係咯，即係屋企令佢生煩惱啊嘛，唔係你點香你生煩惱啊嘛。明啊！咪係咯，咁你咪買一層樓去買個間咪得咯，買個間令佢一入去哇點香就好開心嘅屋咪得咯。如果你咁樣講嘅話，點搏都搏佢唔掂喎，點算？佢係師傅，你點樣搏得佢掂？即係你咁樣諗，你咪開心啲咯。即係你就發現我其實都唔好關，即真係我講嘅唔關事，唔係 hea 你㗎。我講唔關事我真係我聽起上嚟，我真係覺得係唔關事嘅。我冇 hea 過你啊。但係個唔關事嗱，係啊，對佢對你都唔關事。但係我日日翻屋企㗎嘛，梗係關我事㗎，點會唔關我事？係咪？係啊，所以咪話我喺屋企做功課，咁咪要點香嘛。咁佢係起煩惱心咯噃。咁喺屋企做唔到。佢而家連點香俾佢老豆，佢都起煩惱心。係啊，咁我咪連佢老豆都唔理咯。咁但係佢嘅煩惱心，你唔需要幫佢埋單㗎。咁我咪翻嚟先點。OK 啊，你係可以翻嚟先點㗎。係咯。係啊，但係我提你啦，我提你啦，你係唔需要為咗佢嘅煩惱心而埋呢張單嘅。我唔想佢煩惱。係你。唔係我咪話咯，佢孭大咗件事咯。咁我點做咧？要佢覺得係佢嘅起因。咁我應該點做咧？睇你自己。喺度嗰陣時點咯？睇你自己，唔關事。我翻嚟問佢嗰個鼻啊，好似佢隻狗咁靚啊！
點嗰刻佢翻嚟就嘈㗎啦。食個煙啊，萬神你只食個煙。咁又好簡單嘅喎，你夾住隻狗個鼻咁係咪冇嘅？佢一鼻同隻狗咁啫，咁即係夾住隻狗個鼻，咁佢就渣咗咯，係咪啊？我琴晚點過香，佢朝頭早10點鐘翻嚟，你又點香啊咁啊？ O K 啊，幾咪幾咪，交我你，唉，交我你都有份㗎嘛，唔係淨係佢。總之你唔好喺度點樣想死啊！佢半年內死咗老豆，死埋隻狗都係肺癌，所以佢咪嚴禁點。我明佢點解㗎。咁多人喺間廟嗰度住，又唔見嗰啲人死於肺癌。呢啲唔關佢事喎。咁唔你知唔知啊？咁呢個佢老豆一死，佢佢老豆一死，佢私底下同我買咗份醫療保。就係肺癌，嚇？就係咩都唔買，淨係買肺癌。肺癌，只係有得聽，肺癌，肺癌死有得聽。佢而家同我講好窮，我好窮，我要點點點，你 cut 咗我份醫療啦咁，梗唔得。梗唔得，日日都點香，好快㗎啦！你出事嗰陣時，我喺邊度揾咁大嚿錢嚟醫你啊咁？咁咪冇聲出咯，係嘛？你冇聲要咩聲出啊？唔使出聲，我理佢啫。嗱咯，買保險咁咪冇咩事啫我冇得幫佢咯，係嘛？咁佢而家孭好重債啊嘛，佢話買咗我份保險，佢話晒就得，咁又唔話得佢喎。佢自己中意點做。有時話佢唔理我，我唔理你咩？我而家供緊幾份保險啊，你都有一份啊，我唔理你咩？一個淨係供佢自己同我咯。係佢老豆，佢老豆一死第2個月，佢就私底下買咗我先知。買你都係你死咗佢先有啫嘛，關你咩事？買醫療嚟㗎，純醫療嚟㗎，純醫療。咁有冇得？即係如果我跌一跌咧，咁咪又傾保險咯。要跌多肺先喎，係咪？我唔知我未你知個肺好敏感啊！我淨係知道咧，我唔敢去驗身啫。關咩事啊？喂，你驗到出嚟有肺癌，又未死得喎咁。肺癌係冇病徵㗎，係咯，由得佢啦。又未死得喎到死嗰陣時先有唔舒服嗰時，差唔多嗰頭琴算。唉，唔好講我啦，講晒我啲嘢成堂。係啊，唔係呢個實例嚟㗎嘛。實禮。我呢個譬喻嚟啫。啊唔係，我話我仔呢單嘢譬喻嚟啫。我知。係咯。我知。咁你除咗點香，你可以做其他嘢㗎。有念經咪得咯，念香。佢開大機呢度嗰度打兩部電腦啊，兩個 mon 喺度，呢度喺度呢邊嗱鬼殺唔嘈，呢度喺度咚啊！我好乖，我唔出聲。我自己睇咧，全部都係靜音㗎，冇出聲。出親聲佢係嘈嘅話，我嘈住佢。咁我而家咧就好體會到啦。唉，你要靠人養嗰陣時咧，自己就要乖。嗯。所以我咪做乖啲。咁所以多啲翻嚟啦。所以咪做。所以最早翻嚟係佢。做咗貴咯，最好啦，係啦，呢度係你個家，知唔知啊？搞唔到㗎啦，而家。呢度係你個家。係我家啫，但係而家人有錢啊嘛，啲毛又硬，翼又硬，係。咁唔係啊，佢真係鼓勵你多啲翻嚟啊，其實。咪係咯。佢做一個。所以佢哋唔出聲。做一個反面。你知唔知好多人問我，哇！你咁日去夜去，你啲仔冇話你嘅咩？佢唔會話我㗎。佢就係想。唔係，我聽佢話，我日日坐喺屋企望住佢，佢仲慘。佢就係想你入。佢都唔知點算。試過最高紀錄喺英國翻嚟第1年，喺度玩通宵嘅年三晚，5點幾鐘，我6點鐘翻到屋企，朝頭早6點鐘翻到屋企，佢即刻開門望下我，
啫。得啦，自由啦，自由啦，我。你哋男仔係咁嘅，唔係啊，女仔都係啊，係啊，係咩？我女都係㗎。你成日喺屋企做咩啊？你師傅去咗外地，我話你唔跟埋去。我話你想飛機你想跟埋？係啦，為你好咯。做乜唔跟埋去啊？佢話我成日去屋企嘅。唔係，佢想你，佢想我遊，好似未咁由朝去到黑。佢想你出唔好問佢咁多嘢啊！唔好同佢咁多嘢講。所以自由係相輔相成啊！大家都得到。自由同冇自由都係相輔相成。佢唔想我咁關心佢啊！而家問依問路啊，係你去啦，快啲！今日做乜唔去師傅度啊？去啦，快啲去！所以佢而家咧去幾日？佢上一個工作日放工之後到今朝下一個工作日翻工，我都未揾過佢。屋企咪得咯。我都未問過佢，你係咁嘅嘅，冇問題。唔使啦，佢知你好放心嘅喺師傅度。唔係，係我未放心佢去咗邊度。所以知是空花，即無輪轉依此平日是名真修，即係唔好加自己嘅評價，令到自己嘅情緒反應繼續 keep 住，千祈唔好有呢件事。咁呢個就叫做不起照心。不起照心，起照心嘅意思就係咩？起照心嘅意思就係你繼續諗落去，你繼續揾佢，你繼續諗落去，你繼續俾資源佢啊。咁所以如果你能夠唔做呢件事嘅時候咧，不起照心亦無鏡相啊，我冇揾翻佢出嚟嘅時候，咁呢個就係佢日常嘅真修啊。於此平日是名真修，即係佢講嘅呢件事。所以不起妄念並唔係關閉六根。不起妄念唔係關閉六根，亦都唔係要我哋要訓練我哋成為一個麻木不仁嘅人。即係你個境嚟到，你開心唔開心係正常嘅，但係開心完咗之後，你繼續揾佢，呢個就唔正常啦。得唔得？開心同唔開心都係一樣啊。咁所以你唔係一個麻木不仁嘅人。即係可以開心，可以唔開心。當然可以啦。過咗就係，你可以食好嘢，你可以去旅行，你可以繼續好開心咁樣，係嘛？完全冇問題。OK，而唔係要你搞到好似好苦咁樣，係嘛？即係有啲人修行傻噶嘛。誒呢個今日講啲嘢好似咁對勁即係你係可以了解啦，了知嘅，冇嘢啊！唔好意思啊！嗰啲咧電影咧，咪即係咩故事純屬虛構，如有純屬巧合。即係呢度咧就唔係如有雷同，實屬巧合，係如有雷同，閣下不幸。只係咁啫，係嘛？阿師傅，我想問咧，咁呢排咧，媽媽咪入咗院咧，咁我感覺到咧，我爸爸嗰單嘢同我媽媽嗰單嘢咧，我啲情緒差距好大啊！媽媽呢單嘢咧，我就成日釋懷唔到啊！咁我就翻到屋企就話，不如你自己釋懷啦，喊啊！如果我成日 keep 住呢個，係咪真係唔好啊？唔好由得佢放唔出嚟。你有冇做過呢件事啊？有啊。咁做完之後效果點啊？好啲。咁然之後咧？不過到咁上下，又嚟過咯。一段時間之後又嚟過咯，好明顯㗎。啊。係嘛？即係變咗一個你咁樣會變咗係嗎啡效應。阿媽咩？嗎啡啊！嗎啡。哦。你變咗好似有嗎啡咁樣，咁你就會你每一次就要咁樣去宣泄，咁然之後又要再咁樣宣泄。OK，咁通常就係要你自己靜落嚟啦。你靜落咁呢個就係你自己要去面對，因為最難就係呢個位，即係你自己靜落嚟嘅時候，你嗰個心就會浮現翻一啲令你生起情緒嘅感覺出嚟。咁你點樣去到令到佢冇咗呢件事咧？咁我自己比較常用嘅方法就係慈心禪咯。
慈心禪。慈心禪。咁由呢一種悲啊，悲哀個悲啊，轉成一個祝願，係嘛？即係我哋開始我哋做慈心禪就係願我無敵意，願我無嗔怒，即係將我變成咗佢咯，係嘛？你先做咗自己先，四句説話，去到願我保持快樂 ，OK， 好啦，自己一個唔太差嘅感受，未必要逼到自己去一個好好嘅狀態，唔太差 OK 嘅啦。咁然之後就將同樣嘅四句説話，但係個對境變咗係佢啊，願媽媽沒有敵意，願媽媽沒有敵意，願媽媽沒有敵意，係嘛？四句説話都係同樣唔足，然之後安住喺度。咁唔好坐好長時間，短而密集，係嘛？一開始可能一日6次，朝頭早起身一次，食完早餐有時間做一次，跟住之後晏晝食完飯做一次，3點3嘅時候做一次，5點零鐘做一次，5分之前做一次，咁咪做6次。咁每次可能講緊唔好太長嘅15至20分鐘好啊，我覺得係嘛？即係其實太長冇效果。喺我哋而家呢一個狀態底下，唔好諗住坐得越長時間越好，絕對唔係。坐得越長時間，你只係會令到自己嗰個修行嘅質素降低，將佢個平均值拉低咗。因為你唔係狀態嘅時候多過係狀態嘅時候好多，咁你就將嗰個節禪修嘅嗰個平均值，或者係修行嘅嗰個原本嗰個有效嘅程度，完全拉低咗。10零分鐘好 OK 嘅，其實即係我哋一般嘅人，即係除非你已經好有禪修經驗，即係你成個禪修可能9個字你都好有好係狀態，咁啊另作別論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15分鐘我覺得好好，得唔得？試下咁樣，令到自己唔好再咁容易跌落去嗰啲情緒嗰度。我係用另一個狀態去到處理佢，好嘛？處理咗先。咁所以呢個不起妄念唔係貌不仁，而係咩啊？而係當上即道當上即道，即係喺鮮明嘅色聲香味觸法裏邊見法性同埋法性。法性係講外邊嗰嚿嘢，法性係講我哋裏邊嗰嚿嘢，得唔得？佢唔係逃離現象嘅方法，得唔得？即係你哋避嘅嗰個好明顯係逃離現象嘅方法，係嘛？OK，佢唔係叫你避，係嘛？咁但係一開始就用呢個呢啲方法，梗係難啦。一開始要用嘅，咁但係即係呢個話俾你聽，其實呢個方法先，係嘛？所以此是無修之修，以果地覺為因地心嘅最高修行。正因如此，才更需要嚴格嘅心為儀軌作為。所以防止心識滑入無記或者散亂。儀軌嘅結構正是幫助行者自然安住於覺性嘅方面。所以點解要修儀軌？儀軌就係幫助我哋防止心識滑入無記或者散亂。我哋嘅微細散亂同埋微細嘅昏沉無記，我哋係唔察覺㗎。一般嘅人佢係察覺唔到自己入定同埋呢一個昏沉嘅分別㗎。一般係分唔到㗎，得唔得？即係自己進入咗昏沉嘅狀態，都以為自己入咗定。係啊，然之後醒咗喺昏沉裏面醒咗，過咗1個鐘頭啦，哎呀咁快嘅以為自己入咗定，大有人在。咁係瞓着咗啫嘛？佢唔知自己瞓着咗，佢完全唔知自己瞓着咗。坐喺度瞌着咗唔知，跟住醒咗。跟住係啊，佢可能只係覺得自己1分鐘啫喎，我坐好似坐1分鐘咁樣，咁原來坐1個鐘啦，或者2個鐘。佢一坐落去，然之後聽見叮，夠鐘，一坐完啦，咁快嘅，跟住然之後，可能佢同其他人講分享呢件事，可能其他人同佢講，你有個定啊嘛，嗰個唔係入定，昏沉，但係好大多數都係昏沉，唔係定。太攰眼瞓得滯啫嘛。咁係啦。佢連瞓嘅嗰個覺受都冇啊，佢完全唔知道自己瞓。如果你話佢瞓咧，佢肯定發你脾氣嘅。
我哋食下都瞓着咗啦。唔係，你攰到，即係佢都係咁啫嘛。你嗰啲就梗係啦。你點知食食好似我睇劇咁咯，睇下嘢點解做緊第二集？傾傾偈都會瞓着咗，係咯，開會都瞓着咗啦。知。食下瞓着，係個人太攰啊嘛，坐喺度坐瞓着咗。一埋啦隻眼原來3個鐘。佢嗰個唔係瞓覺，佢嗰個係喺禪修裏邊嘅嗰個細嘅分層。咁兩者點分別啊？嗯？兩者點分別？哦，好多方法啊，好多方法。第一個就係睇佢心性咯，最容易就係睇佢心性咯。最容易睇心情。心性係啊，即係佢容唔容易發脾氣咯。係。如果佢都仲係繼續好容易發脾氣，肯定唔係嘅。哦。即係你，如果你有咁有平時嘅行為。如果你有咁有質量嘅禪修嘅話，係。咁你心性應該係好好，係嘛？咁如果你一方面你話自己禪修好好，而另一方面你成日鬧人啊，成日發脾氣嗰啲，肯定唔係啦，係嘛？肯定唔關事。一係就細嘅分層，一係細嘅調舉。細嘅調舉喺邊度多咧？心目中嘅人好多調舉咧，佢觀修緊嗰個本尊，佢以為觀修緊本尊，其實嗰個係咩調舉？佢唔知道，係嘛？即係嗰個本尊唔清楚咁唔係清楚，清楚，咁點樣清楚㗎嚇？調舉係分心。係啊，個本尊會喐啊，個本尊會同佢講嘢啊，跟住個本尊自己同你講嘢，係啊，佢自己同我講嘢，調舉，好明顯啦。即係佢自己諗咗啲嘢出嚟。係啊，哇本尊光臨，調舉都好明顯，係嘛？係你控制佢，唔係佢控制你啊嘛，係嘛？跟住唔係我控制啊，即係你連控制都控制唔到，仲咪調舉係咩啊？調舉，即係呢啲又係大有人在，即係大部分覺得自己收得好嘅都係呢兩類嘅其中一類，得唔得？咁所以點解要有一啲更加嚴格嘅儀軌？即喺真言宗儀軌比較嚴格啦，係嘛？即係你點樣擺啲嘢啊，成啊，全部都有一個好嚴謹嘅規限。點解要咁樣？就係防止你哋跌入無記同埋山。咁所以呢個係幫助我哋能夠可以自然咁安住喺覺性嘅嗰個方面。所以咧初學嘅人可以先以以專自散嗱，專呢個專自散散點個散，先以專自散，即係咩？譬如持咒啊、聖啊嗰啲，令到嗰個粗顯嘅妄心沉咗落去，係嘛？或者係譬如我成日都講慈心，慈心真係好好，你係好容易令到你嘅心可以安定落嚟。禪修最大嘅對修行人嘅幫助就係令我哋心性穩定，呢個係最大嘅幫助。但係心性穩定唔係修行，記住，心性穩定唔係修行，心性穩定係呢一個狀態幫助我哋修行。即係慈心禪唔係修行。係啊，我講咗好耐啦，係嘛？佢最多去到三地sorry 呢個三禪啊嘛，係嘛？去到三禪啫嘛。你去係好好係好，但係你點解要咁做？就係因為喺嗰個狀態你修行特別有利啊嘛。即係你試想下，你喺三禪嘅狀態持咒，同埋你而家持咒完全兩回事啦，係嘛？即係唔好話三禪啦，你去到未到地定同埋而家喺呢度欲界，你持咒都兩回事啦，係嘛？你一坐到入到初禪，天嘅福嚟㗎嘛，係嘛？你用天嘅福去到修本尊儀軌，同埋一個凡夫身去修本尊儀軌，兩碼子嘅事。所以點解一定要正機入道？係嘛？OK， 12點15分。晏晝我哋法會係嘛 ？OK， 好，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先。師傅。